早晨，今日係5/20，所以今日我哋係一家三口專登嚟呢度 staycation。不過呢，我想講依家 staycation 同以前呢真係唔同晒。因為以前 staycation 呢就係呢一定係化妝換靚衫，然之後呢係不停咁影相啦。但係而家 staycation 呢，我成個篋呢基本上呢全部都係擺 BB 嘢嘅。咁而之後呢，成晚呢亦都係冇瞓過覺嘅，要睇下 BB 做緊咩啊，有間唔中又聞下佢啊，聞下呢，咁就已經天光啦。而家係7點幾，睇下有咩食先。買咗啲奇異果，呢一個係尋日食剩嘅，唔好嘥。呢一個而家當早餐食少少先。首先好多謝我個朋友先，因為我嘅朋友呢，尋晚送到嚟酒店嘅呢一個官盞鮮燉花膠，我睇下先嚇。其實呢個官盞花膠呢，我自己已經食咗好耐㗎啦。佢出名就係好新鮮啊嘛。平時呢，我即刻 order 啦，order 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即刻燉完之後係即刻冷鏈送去我屋企嘅。咁所以我朋友呢，佢尋日話佢咁佢燉完就直接送嚟酒店呢一度。我尋晚收到嘅時候呢，佢仲係凍嘅，所以每一次呢，淨係用熱水一大碗，跟住然之後放入去浸到佢呢，去到溶翻，跟住然之後我就食㗎啦。食得啦，哇，好大呢一片深海花膠，哇！所以我好中意食佢哋，因為佢哋揀嘅全部都係深海北極鱈魚膠。我要換筷子嚟夾先得，拎極都未完，好啩，我唔客氣啦。裏面有16同埋12型膠原蛋白，特別啱我哋女仔食㗎，超級膠質，營養好好。咦，唔係喎，我好似唔似呢一個，好似仲有碗粥食喎，攞埋出嚟先。就係呢個粥，好多女人呢，生完 BB 我知道都要食好多花膠補身嘅。呢個花膠我自己真係好中意，呢個金蝶膠黃花膠粥，我開一碗嚟嘆下先。呢個呢，我自己同屋企人都有成日食嘅。呢一個花膠粥呢，你睇下，其實佢用料我覺得好講究嘅。佢裏面呢一啲呢係金蝶膠，咁佢係用鮮魚先製嘅。大家都知道呢，新鮮嘅話呢，佢一定係更加好食，同埋營養更加好嘅。仲有一樣嘢喎，佢可以索完，咁所以呢，食嘅時候你會更加安心啦。我想唔客氣啦，但係我突然之間發現呢度一嚿，呢度呢一嚿仲大啊！我又流口水啦。個個都知道啦，花膠有咩正呢？就係有好豐富嘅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蛋白，同埋呢，佢裡面加咗好多均衡嘅膳食營養，所以食嘅時候呢，你會覺得更加有口感同埋層次嘅。哇！唔係講笑，每次我食完呢一個粥之後呢，我都覺得好飽，所以我而家我就食少少，因為我今晚仲要出去蒲嘅，唔使擔心，一定會有人食嘅。屋企人嚟咗湊 BB，我哋出去玩啊！我唔客氣啦，BB 有掛住你啊！